個新嘅指引啦，同埋一個新嘅措施。咁就係對於樓上嗰個要求佢維修同埋處理檢查嗰個時間咧係縮短咗嘅，同埋希望有啲效率嘅。咁我哋在座咧有啲朋友，我哋就可以介紹下嘅。就呢個係裝修風水師，係啊，古老闆，大家好，係咁啊！呢位係我哋有個心理輔導師，就 Eric 係啦，我係阿 Raymond。咁啊，呢位係池鐵強，佢就做一啲機電嘅工作嘅。好啦，咁好似而家公布咗噶啦 Raymond，佢7月10號開始係嘛？冇錯，公布咗噶啦，就新聞稿都出咗噶啦。咁而家嗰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今16號嗰個新入嘅投訴咧，全部都用新嘅程序咧去做嘅。咁呢個新嘅程序係做咩嘅咧？咁其實以往咧，喺個滲水辦，你接受咗一個投訴，即係發出一個投訴之後咧，滲水辦咧，佢會好多步驟去同你做一個檢測或者處理你個個案嘅。以往咧大概都要差唔多接近有60天噶啦，57日啦，係嘛？咁樣講啦嚇。咁而家咧係縮短到佢14日。咁14日呢裏邊咧，佢就會即刻會幫你處理呢個問題。然後咧，佢就會向樓上嗰個問題咧，就會向佢就做一個叫檢測通知啦。咁要佢處理佢個問題啦。如果係檢測到佢真係有發生問題咧，佢用咩方法檢測咧？以往咧就係咁用嗰啲叫做我哋叫做測濕儀啊，就係睇下佢有幾多濕度，而話就去檢測去出呢封信嘅。咁佢仲會其實佢仲會加埋呢個色水測試啊咁樣嘅程序嘅。咁而家咧就加多一種叫做紅外線，咁呢一種紅外線咧就係叫做輔助式啦。咁其實呢一種咁嘅程序咧，喺我哋測漏水嚟講咧，就多啲參考就好過少啲參考嘅。咁你話係咪十足十咧？咁當然我可以話俾你聽唔係嘅，不過咧有好過冇。咁而家呢個程序，如果喺呢幾個程序之下確認到你即係你係樓上嘅話，確認到樓上嘅天花真係有滲水嘅跡象咧，佢就會向你發出一個叫做妨擾事故通知。咁你就會需要喺28日之內啊，28日之內。通知係個 order 定係令嚟嘅？通知啫，佢係通知未到令嘅。未到令啊？個通知嘅意思咧就話俾你，你有事幹啦，你28日內有檢測同埋維修好啦咁樣。其實呢個28日咧係不足以係進行任何詳細少少嘅工程嘅。咁但係咧，佢呢個28日就係一個好叫做爭議性啦。不過佢可以有得調整嘅。調整嘅條件之下咧就係話，你係真係有一個 intention。即係有一個叫做意向去進行你呢個維修同埋檢測，而你令到佢信服你可以嘅話咧，就可以有適當地而合理地去延長少少係有嘅做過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呢個叫做新嘅措施之下咧，係我哋做咗，即係我哋當然係我哋講緊漏水界嘅苦主又好，嘅人士又好，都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咁即係亦都證明到啊政府咧係聽取民意啦。咁就進行到一啲即係叫做符合民情嘅措施，希望減少到漏水嘅滋擾，因為實在係好滋擾嘅，包括咧滋擾到咧有心理問題嘅，係咪啊 Eric？ 肯定啊，咁你可以講一講你心理有咩會影響啊，或者係做到有咩你可以有啲咩措施去應對關於漏水對於心理嘅問題咧？哦，可以啊，補充一下。嗱，我首先自己咧都係苦主之一，係有幾次呢啲經驗，幾次冇錯，即係都係我哋都會覺得咧係樓上滲水嘅，如果發生呢啲事係嘛？但係以我個人嘅經驗咧，3次咧係得1次真係樓上啦嚇。咁同埋咧，其中一樣咧，我哋就會喺個過程咧會非常擔心。即係因為其中一個令我哋咁擔心咧，係屋企原本應該有個安樂窩嘛，冇錯。係啊，但係突然間，咦喂，上面開始滲水，你又驚越滲越多，我哋又開始有個災難性嘅思維，係嘛？怕好似我哋睇嗰啲東咩西望咁樣，係嘛？佢哇嗰啲屋係爛晒咁樣噶嘛？大家認識滲水最嚴重係嗰啲圖畫嚟噶嘛？咁啊你好容易就有個災難性思維，就好驚啦，好擔心啦。跟住個人咧就成日要望住嗰啲漏水嗰啲位啦，翻到屋企望到啊好硬，好唔舒服啦。然之後你又會擔心件事會唔會越嚟越惡化，唔知點處理，好彷徨，好無助，係嘛？呢啲心理問題就先感受就出現啦。再嚴重啲咧就會點咧？好焦慮咯。跟住你又會開始可能想保護自己，
有機會會覺得上面唔啱，上面唔配合啊，咁我就好自然咧就會開始對抗咧，就好無力喎。咁你會抑鬱咯。係啊，嗱呢個打斷咗少少先，因嗯為事實上咧，我哋出漏水又好，去做維修又好，我哋事實上係真係會有啲咁嘅人士會出現嘅，尤其是係女士。咁咧就佢會係即係好擔心、好擔憂，同埋覺得好唔抵啊！唉，做咩我裝修完之後你影響到我啊？咁又好有個即係掹整整啊咁樣，會導致一個嘅心理嘅問題啦。咁呢個情況咧就要其實咧要需要去疏導嘅，疏導嘅。咁我一睇到最尾咧，我會即係總結一次，然後就點樣去處理呢個心理漏水困擾呢個問題。但最後先總結。嗱，嗰就交俾阿 Mary。你對於呢個情況之下，你點樣去引導一啲咁嘅有抑鬱嘅問題嘅客人啊？咁樣係點樣做法咧？嗱，咁我頭先我哋講到可能嚴重啲，會真係焦慮都好緊要喎。抑鬱都開始咯。咁最好就唔好去到呢個位啦。去到焦慮抑鬱，其實你可能真係要揾我噶啦。係啊，你唔揾我咧，你會揾咩人咧？你可能就揾臨床心理學家去處理啦。揾精神科醫生要食藥啦，咁如果你早啲下去，最初唔應該揾我先嘅，你應該咧揾咗呢個工程嘅專家先嘅，因為咧喺個過程其實你有好多嘢唔知啊，係啊冇錯，你會經歷過幾多次漏水咧？其實我都係10年裏面可能經歷咗3次，正常人就唔會經歷好多次噶，咁你經歷越少越好啦，越少越好啦，一次半次最好唔好添啦。快啲揾專家，了解咗件事咧，即係我哋呢度在座頭先都有初步溝通，有溝通。其實嗰啲問題咧就唔會去到咁嚴重，變到好似嗰啲東咩西望你見到嗰啲圖畫嘅。嗰啲好其實極端嘅啦，極端案例嚟㗎啦。嗰啲都係上邊極度唔配合啦，係啦，極度唔配合。即係嗰啲係啦，極度唔配合。我所接觸嘅漏水個案咧，其實咧有90%啊，80-90%咧係樓上嘅問題。係好配合不得止，而係有時咧係樓上主動揾我哋去協助嘅啲咩？講到呢個位咧，又可以補充下啱啊！我哋好多時會覺得咧，樓上唔配合。當我見到間屋話俾人入侵性破壞，影響到我之前抌好多錢裝修，我安樂窩受影響。好自然我哋將個問題就係樓上自私、唔配合、反應慢、想對抗，係嘛？我哋會將佢個人化一件事。但以我哋嘅經驗咧。即係我唔係你哋工程專家啦即係以我經驗咧，3次咧，其實3次普遍都合作嘅，係嘛？係有時良好溝通嘅，良好溝通嘅，其實有做人都好簡單，你良好地去要求對方配合啦，即係溫和啦，態度溫和啦，係啦，合理溫和啦，起晒個去鬧人哋先啦，冇錯啦，你鬧佢鬧你，點解咧？其實你樓上咧收到滲水辦嗰封信咧，其實佢都好詫異，好愕然噶，佢都係。即係唔知點㗎，佢其實唔一定係話樓下有抑鬱焦慮，其實樓上收到封咁嘅嘢，佢自己睇唔到嘅睇唔透咧，佢自己其實都有個心理問題嘅。冇錯，你講得好啱。係啊，所以因為我哋接觸得多啊嘛，冇錯，佢都希望解決到，但係咧奈何咧，如果揾唔啱渠道嘅話咧，佢就嚟去兜轉轉。我哋有時咧，我有樓上有個客咧，就話喂，我唔係唔同你整啊，整極都揾唔到個原因，因為滲水辦跟咗我3年，3年後耍咗我3年啦。真係耍咗佢3年啦！呢個個案都出過片噶，我出咗片噶。呢個佢根本因為咧，點解要咁樣講咧？因為滲水辦其實咧，佢自己內部有個指引嘅，佢個指引咧係咁就係咁噶啦。就算入去嗰位同事又好，外判商又好，佢揾到第2個源頭或者佢可能嘅源頭咧，佢不能處理嘅。即係佢處理，佢唔會處理，因為佢唔係指引範圍咧。佢係唔會同你處理，即係有 protocol 噶啦，自己內部佢標準化流程，標準指引化嘅，所以咧嗰個爭議就係源於呢一種其實幾僵化嘅官式嘅制度嘅。所以今次我哋見到佢肯做一個叫做優化咧，其實呢個優化咧唔係絕對理想嘅，我可以話俾你知，唔係絕對理想，不過係一個好嘅開始。佢優化咗，係一個好嘅開始。即係指引嘅程序就改變咗啦，係咪？程序同埋指引咧。未必係好嘅程序啦嚇，我可以講一講。不過佢而家咧佢會建議有啲外判商，佢會 list 咗一啲清單出嚟嘅。有啲清單出嚟咧，佢就我哋作為一個維修商或者一個檢測商咧，即係漏水檢測商咧，我哋可以放上我哋個名上去俾佢揀嘅。例如一啲水喉匠啦，啲水喉匠啊，係啦。不過嚇，我又提出啦，嗰啲未必係
全部都係一個有經驗嘅測漏水嘅公司啊，即係要注意一樣嘢啫。好啦，咁我講到呢度啦。咁而家我哋不單止喺漏水嘅情況之下咧，會影響到心理啦，亦都可能咧會影響到自己屋企住。如果譬如你有少少信仰嘅話咧，譬如話我哋會可能咦唔係喎，我呢個風水睇到晒整好晒嘅喎，但係佢喺嗰個唔知乜嘢東南西北位漏水出嚟，會唔會影響個財氣嘅咧？咁呢啲咧就要睇下古老闆同我哋分享下。你哋有咩指引啊？咁大家淺談一下啦。其實喺風水學上面咧，水就為財嘅。咁如果你屋企漏水嘅話，即係代表佢漏緊財。咁同埋佢喺唔同嘅位置漏，亦都代表咗啲唔同嘅事情咯。咁打個譬如為例，咁可能喺廚房漏水咧。咁一般我哋漏水嘅重災區，一般都係喺廚房或者廁所噶啦。咁其實呢兩個位分別都代表咗個住家唔同嘅嘢嘅。咁首先你話以廚房為例，因為廚房其實係主宰咗呢個財富嘅。咁如果你話你廚房嗰邊漏水，咁就會可能導致你可能啲錢揾極都唔夠使啊，揾極都唔夠使，入不敷支咁就係啦。咁其實你話喺短期內個化解方法咧，其實就有嘅。你可以可能揾個盤啊，接住佢，咁喺入邊擺8個嗰啲金幣。8個銅幣又好，金幣又好，即係銅錢咧，係啦，銅錢嗰啲啦。咁你擺8個幣落去，咁就可以化咗佢。化咗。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一個治標唔治本嘅方法啦。咁你可以化咗個煞啫，但係唔代表你解決咗漏水嘅問題㗎嘛。如果你 keep 住都係有呢個漏水問題咧，都係當然建議你揾翻啲漏水專家啦，上去根治翻個問題咯。係啦，咁。當然佢仲有其他位置唔同嘅地方漏水，亦都會影響到唔同嘅事情嘅。咁但係話喺呢度我就唔會逐一去講解啦。我哋遲啲啦，等我哋遲啲，我哋協會都有講座嘅。嚟緊我哋11月，我哋都會有個風水講座。有，我哋接住都會有嘅，其實好多嘅。係啊，係啦。嗱咁啦，嗱我哋而家咧就早排咧就我都有個 case 咧就係關於漏水嘅。係。係啦。咁漏水個 case 咧就係點樣咧？就係話事發咧就係有一個師傅喺裝修嗰陣時咧，有個師傅咧就打電話俾我。佢話佢做緊漏水嘅時候咧，個石屎發熱啊！咁好嚴重，好嚴重。跟住過咗一排咧出煙喎，出煙啊！嗱咁咧就大家睇到啦，嗱個事發經過咧就畫面就睇咗啦。嗰日佢話腳下咧。就有啲石屎咧無啦啦發熱，咁繼而咧升溫出蒸氣。咁咧我就嗱，咁呢幅圖咧就揾 AI Gen 出嚟嘅，可能啲字咧就未夠完整啊。咁我打電話俾我嗰陣時咧，我同佢講啦，話喂，會唔會係你哋自己本身個單位咧就有漏電啊？係嘛？咁咧就或者啲電線有問題啊？咁佢就嘗試已經將佢自己單位嘅總掣打咗落去，但係都唔得。咁我話唔得就。咁啊，試下樓下啦，一定係樓下噶啦，唔係無啦啦會咁樣嘅。咁咧好彩啦，佢聯絡咗呢個管理處啦，聯絡咗盡量聯絡個業主啦。咁業主翻到嚟打咗掣，一打咗掣咧就冇蒸氣啦。冇咗蒸氣咧，我哋去 check 啦。咁我哋就第一時間 call 出去睇睇咩環境咩事啦。咁咧就初步咧估計咧就係樓下咧就嗰啲電線基本上老化啦，因為我過去睇嗰啲電線咧已經紅黑線嚟嘅。咁咁啱漏咁啊，平時佢話。我哋漏水已經處理好嘅咯喎，處理好咗就點解又漏水啊？係嘛？咁咧就咁，我有時都睇有英文頻道啦，即係睇潘師傅頻道都知道話啲石屎係咪？石屎係咪好似一個海綿咁樣？係。當佢索到水氣嘅，當佢索到夠嘅時候咧，係未到飽和咧就唔會漏，吸住喺度啦。係冇錯。咁佢話咧就話佢當時做嗰陣時咧就鑿咗一嘢，鑿咗嘢，咁啊疏咗氣，咁啊噓一聲佢自己聽到啦。聽到有聲落啦樓下，咁樓下咧就係有一個燈座嘅，個燈座我當時去嗰陣時咧，即係我冇親眼睇到係有蒸氣嚇，基本上就係個師傅已經嚇到腳都軟埋啦，無啦啦點會咁樣？係咪？咁我哋過去睇嘅時候，當日睇嘅時候咧，就一甩個梳咧，即係我打晒掣啦，當然，噓一聲啲水都落晒嚟。咁當時處理方法咧，我就話唔會度，唔度得。隔幾日等啲水咧走咗先，乾咗啲先。咁你知道啦，乾都未必乾得晒㗎啦，係咪？咁起碼當時我做唔到嗰個檢測啊。咁我哋隔咗2日去睇嘅時候咧，孭啲線之後咧，
都有好幾組線咧就唔用得噶啦，唔用得噶啦。咁啊，當時樓下嗰個都好咩㗎嚇，即係第一日我上去嘅時候咧，都係個情緒都係唔係咁開心啊，咁開心，直情係想揾嘈啲人，猛啲，想揾人發脾氣，即係咁。我哋當然我哋明白嘅。咁我做電檢咧就冇乜嘢啦。咁梗係樓上嘅師傅就當災啦嚇，咁即係話啊你點啊？你唔好出聲，我忍咗好耐啦，類似呢啲咁嘅嘢。咁樣係啊，所以我見到咧，即係我哋過去咧，咁當時我哋知道嘅情況都好困擾。點解咧？佢唔可以打其他啲線上去嘅。哦，係喎，即係我當時想救咧，就係話個幾位有問題啫。係咪？咁我一打上去，我未 check 啊嘛，唔敢 check，因為都有水入邊實會通噶嘛。實跳啦，通咁就會發熱啦。咁咧我打幾尾上去，咁啊揾埋啲徒弟上去睇，唔得啊！上面又嚟啦。咁我即刻當時咧就唔講多嘢啦。我話嗱，而家check 唔到住，因為我一打上去，我想救翻幾位有得用，即係佢唔使要冇得用 whatever 啦，即係佢咁你起碼有啲燈啊成日救得到先啦。唔得打上去都係有呢個情況，打上去有呢個情況，咁我話唔搞住啦。咁我哋就鎖咗個電箱，咁我就離開，就等佢過一兩日先，我哋先去處理啦。咁啊，都見到即係樓下嗰個都幾激動嘅，即係因為其實好耐啦。我聽佢講話4年，我等咗你4年。哇，好嘢啊！4年啦，佢話呢啲係心理問題，兼且好風水一笪地，即係嗰個情緒嗰個，即係我哋見慣，我哋都知。咁我就因為我一去咧，我就聲明就話喂，嗱，我哋嚟咧就係幫你解決咗呢個安全隱患先，同埋睇睇邊度電有問題。咁啊，樓上就委託我哋過嚟去即時去處理嘅。因為當時我唔敢講啊，因為點解咧？你知道如果有咩情況，10個、7個、8個裝修佬都走佬。佢唔識點處理啊！佢仲會打電話同你講樓下你嗰度有問題，啲電線有問題，所有嘢佢唔識處理，驚咧就係佢走噶。係咪？因為牽涉情緒啊嘛。係嘛？係啊。即係佢唔識點處理，咁哇咁大鑊我走，但係即係樓上即係俾我感覺下嗱，我唔理邊度，因為我哋都係做嘢啫。樓上處理呢一單事情嗰個師傅或者佢阿頭啦，係非常之負責。即係佢起碼會揾人幫手去處理呢個問題。咁當然啦，佢都打電話俾合適嘅人啦，好似我啦，佢打電話俾我。咁喺電話度咧，我話我有啲嘢我而家即時嚟唔到㗎，肯定即時嚟唔到啦。你就試咗呢一個樓層嘅電打咗落嚟睇下有冇問題先。因為佢都有做防水啲嘢嘛。咁話會唔會你倒咗啲 chemical reaction 有啲蒸氣話出嚟？佢肯定唔係，係聽到聲吱聲嗰啲嘢嘅。即係水出路啦，即係蒸氣啊，係啦，係嘛？咁跟住之後咧，我話如果唔得咧，你記受做嘅第一，你打俾通知管理處，通知樓下業主，再冇反應，通知消防或者係通知報個警，或者係揾註冊嘅電工去打咗個標籤掣。標籤掣你要開標籤掣咧，大管理要問管理處開鎖匙入去噶嘛。咁我話你必須要做噶啦，唔係你等我嚟都包瞓啦，係咪先？係嘛？咁好彩啦，就通知咗，後尾都。即係我去到現場嘅時候咧，係OK 嘅，即係冇再 further 有啲乜嘢壞嘅嘢出現，但係咧就聞到裸味咯。咦，我一出咗嚟已經有裸味啦，已經有裸味燶過啦已經。係啦，跟住我哋之後先翻去 check 翻嘅。係啊，咁變咗當時真係個情緒真係我哋幾個真係好擔心。咁後尾點啊？後尾過咗輪，因為點解咧？我就去 check 啦，check 完咗有啲咁嘅問題啦。咁我同佢講翻，咁如果你遇到呢啲咁嘅問題咧，做工程有工程保險噶嘛，咁一係你就聽保險啦，係咪？咁我係個客委託我去做電檢嘅，咁啊做翻啲相關嘅報告啦，咁啊俾翻我上家。咁我都同我阿講話，即係未必係我做嘅，我都係跟柯打做嘢嘅啫。當時，當時咧，我再翻過去嘅時候咧，佢情緒好啲啦。我同佢講，嗱，我話即係有電用未先？有翻電用未先？有翻啲電有啦，燈冇噶啦，冇燈用啫。冇燈用。咁我嗰晚咧，我哋就嘥咗落咗4條友，就做咗3個鐘度啦。係。咁啊，全部檢測下，用翻專業儀器，跟住做晒。咁個客問我哋都解答俾佢聽嘅。係。咁啊，反覆重複去用啲大撈定嘅風筒啦。咁啊，喺每一個插蘇位咧，全部開晒，full 撈晒。係。double 就 double check。咁咧。我同佢講，臨尾我都同佢講，我話其實咧上邊嘅師傅都好好人嘅，我話，即係我同佢講啊，好人，因為點解咧？
係冇，即係如果佢唔去alert呢件事，去通知你哋，係之後就係你有機會下邊嘅燒上邊，嗯，有機會咯，係嘛 OK 係啊，即係咁咯。嗱，咁我聽完你所講嘅嘢咧，我就喺我嘅範圍之內咧，我可以解釋一次嘅。咁咧，你因為你樓上咧，佢有啲某啲地方咧係已經暗滲咗一輪，而令到嗰個樓板咧係充滿咗水氣同埋水分。咁呢一種咧佢係積累出嚟嘅。咁當有時嘅情況之下咧，有個極端情況就係話咧，某啲電線起咗一啲電弧或者短路，或者你一啲嗰啲水已經係將嗰啲，因為電線其實咧佢係有年期㗎。嗰啲膠皮咧，其實佢係有一啲叫做會硬化嘅。佢一硬化裏邊咧，如果有破損有啲微孔嘅話咧，嗰啲微孔咧係會令到跳掣，甚至又即係好而家呢個 case 咁樣咧，佢會令到嗰個樓板裏邊啲水氣咧會蒸發添。因為佢已經有溫度㗎啦，佢嘅溫度已經係超過咗好幾十度啦，即係咪到100度咧就未知嘅。咁如果你有個溫度嘅話咧，佢一有水跌落去咧，佢會吱咁樣聲㗎啦。呢個咧就係會發生喺佢累積咗水氣裏邊。喺嗰個樓板度已經累積咗水氣而發生嘅。咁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勾翻啲線出嚟，整翻啲電嘅，其實咧佢嗰個樓板嗰個漏水嗰個係未解決嘅，佢都係需要解決。佢睇下佢邊度漏水，然後導致佢有暗滲而導致我哋叫做咁樣嘅。我補充少少，因為上邊咧已經係做咗喉管嘅安裝已經搞掂咗。咁咪即係話佢嘅水尾嚟㗎啦。咁搞掂咗之後咧，因為佢搞掂咗之後咧，因為始終嚟講咧，咁多年滲落去度啦，你幾日累積咗㗎啦，累積曬喺度啊嘛，係啊，已經係飽和咗㗎啦。即係話即係佢飽和去到索到佢夠先會落嚟㗎嘛，索先佢唔會落嚟㗎嘛。因為我哋講緊呢種一紮水咧，我哋其實水係有拉力嘅，有牽引力嘅。有牽引啊嘛。咁一散咗之後咧，佢裏邊啲水咧累積咗藏喺嗰啲微孔嗰裏邊嘅咧，就冇咗㗎啦。佢將嚟佢黐住喺度，佢會落嚟嘅。冇錯，咁所以咧，佢呢種情況之下咧，如果係做咗明喉嘅話咧，會係有改善嘅。係啊，因為佢就即係佢幫樓上咧，其實就係解決呢個叫做漏水嘅問題嘅啫。個師傅其實佢當日落去俾佢鬧一餐都好滿意。佢話我入咗呢4年，但係其實佢先嚟咗1個月。唔係，佢都係啱啱。問題嘅，佢知嘅。係啊，佢累積咗嘅。師傅知嘅。所以嗰個師傅好啊，冇嘢啦。好啊，師傅係啦，處理得好。好 OK 嗱，呢啲又係心理影響到㗎啦，其實會累積，因為咧譬如話我哋。譬如啱啱我哋想講啦，阿 Eric 你係因為我哋今次個主題又同心理有關嘅，漏水其實受到心理影響，而影響喺下風水嗰度有冇影響？咁咧，我哋大家去探討一個問題就係話，你呢個心理對於我哋呢個其實對於呢個漏水嘅狀態，你會點樣疏導啲客人？去令到佢會冇咁焦慮咧？嗱，我就回應啱啱嗰個案例先啦。係啊，頭先阿遲鐵強都講咗。樓上個師傅嘅態度啦，佢哋落場嗰個態度啦，當時即係個苦主嗰種燥忍咗4年，係咪？係啊。其實當中咧，即係我相信頻道依家聽緊好多，可能都係即係師傅或者會落手做嘅一啲人。喺個過程裏邊咧，如果你接觸嘅一啲專家咧，佢真係可以提供到部分嘅情緒價值。唔好話全部啦，係啊！喺今時今日咧，如果做一個你哋呢啲專家，又可以提供到一部分嘅情緒價值，其實就已經係香好多。唔係因為點解咧？我成日都講，我哋都係做服務嘛。係啊，我哋做服務先。咁基本上，即係我而家我即係我唔講其他啊，我自己而家做基建嗰啲客咧，咁就算對我哋上家我做完，我都有份 report 俾佢。佢覺得好 amazing 嘅話，點解用 report 我做？即係我講話個事發經過啊，因為而家 AI 好方便。係。咁變咗咧，咁佢又相對咧，佢就會覺得即係冇講話專唔專業，哇！即係你會做埋呢啲嘢俾我嘅喎 ，OK 喎，係咪？人哋冇嘅喎。咁啊，客人咧，即係點講咧？成件事就會感覺咧，佢更加佢信你，你咪少咗好多煩惱咯。係啊，好似嗱，好似我將會去嘅現場再做啦。咁佢可能上面，因為上面個互信已經係冇晒㗎啦，斷咗啦。佢話：我唔信你啊！你9點半鐘、9點5分啊，即係9點。你師傅你聽日幾多點嚟？我唔想佢覆，你要覆我。9點半就9點半，即係遲一陣都唔得。即係我見到佢嘅樣嘢已經係好對方好嚴謹啊，係咪啊？唔俾佢走啊，冇鬆位。少都唔俾佢。係啊，即係有時我都覺得，其實我哋裝修講真係佢遲15分鐘又如何咧？即係喺我而家嗰個立場，但係我又唔會，我當然係唔會啦。係咪先？係，同埋你做咗樣嘢咧，可能你自己都未必好懷疑嘅。作為個苦主咧，其實佢無助咗4年。
去到嗰一刻咧，佢唔單止要一個技術好好嘅一個專家喺度，佢仲需要啲咩咧？佢需要個專家聆聽佢嗰種痛苦。你未必解決佢嗰種痛苦，但係淨係聆聽，其實已經有好大作用。嗱，我自己過來人經歷過幾次呢啲心水困擾。我當中遇過有好幾個，包括咗樓上嘅師傅啦，包括咗我叫嚟處理做紅外線嘅公證行啦，又包括咗好熟噶咯，而家你我知呢啲嘢，又包括咗咧，即係做色水滲漏啊，甚至係滲水辦嗰啲外判商。好彩嚇，可能人都算叫做有啲福報，面對住佢哋咧，佢哋都肯聽，佢又肯去講解嗰種專業咧。其實對於我嗰一刻即係情緒咁困擾嘅人嚟講咧，係好有一種情緒價值。所以今天咧，即係大家做呢啲嘅工程嘅專家咧，嗱競爭好厲害，好捲啦，係咪？好捲。你點樣可以突圍得到咧？其實唔使做我心理輔導師，去到嗰度咧，俾啲機會聆聽下對方，聽下佢嗰種苦，你未必要回應佢太多。但係其實俾佢呻完一輪，佢唔係鬧你啊嘛，佢搵人聽啫嘛。係啦，即係OK 嘅，即係佢哋都好擔心啊！師傅啲線得唔得啊？我話你放心啦，嗱，諸如嘢嗱，我哋咁樣做，咁個合格係咁樣就 OK 㗎啦。係啊，因為有好多佢又話，最嬲尾佢話佢唔信佢話你要用防水線，我話防火線佢哋有防水線先。係啊，即係去到咁嘅情況，極端啊！咁我嬲尾再同佢講咧，溝通就話你放心啦，我出翻一張正式嘅得標文俾你。呢一壇嘢做完咗之後咧，咁我會俾翻一張認可嘅嘢俾你咧，就係呢單嘢我哋負責嘅，我哋做嘅，放心。因為4年其實上邊嗰業主係不停咁揾啊，佢係有去做去揾唔同嘅師傅去整啊，係整唔到。上面嘅業主係啦，整唔到之餘咧，咁上一家打俾我電話個師傅咧，就佢接手去整。咁佢揾到，揾到咧埋尾噶啦。佢嗰日咧唔知揾啲咩落去，揾下，唔知點解作下少少，佢就一聲樓下就嚟料啦。一個新嘅小意外。係啦，跟住之後咧就已經係要交貨啦。咁咪已經要埋樓下嘅業主喺管理處嗰啲人陪同之內啦，就去睇現場，真係冇水啊！佢上面冇搞水啊。咁變咗咧就百思不解，佢點解會有水啊？肯定有水。跟住之後就。咁當然啦，我都睇翻俾啲片啊！原來真係有個飽和狀態咧，咁啱咁巧，都唔知話樓上嘅師傅唔好彩啦，因為佢埋尾一腳嘅啫。冇啊，冇計，啲冇彩真係冇彩啊！咁佢冇退縮到啊呢樣嘢，係個師傅冇退縮到，負責任啊！佢負責任咁面對嗰啲面對翻個問題，我幫你解決佢。佢仲同佢講我有買保險嘅，咁工程保險一係就聽保險啦。咁後尾就可能業主就話不如咁啦，你要我去做咗佢啦，點樣啦？同埋亦都上面嘅師傅亦都冇猛整啦。都當然佢揾我，後尾我哋做完，我哋出去食飯嘅。佢又唔好受啦，係嘛？不過都冇猛整啦。佢話佢俾你聽，佢話佢諒解個業主，因為佢知道成個古仔係點樣，係咁嘅意思。講得好啱，你講咗個重點咧，就係其實如果我哋對住呢啲苦主咧，多一份諒解。嗱，我當我對住個苦主啊嚇，我係磁鐵強咁樣，有幾句説話你可以講嘅。哇，其實原來呢件事已經4年啦，難怪你咁困擾嘅。你咁猛，其實都係好正常。哇，佢聽到呢幾句說話，你都未展示你真功夫，佢都鋸咗一半啦。佢鋸啲，大家傾嘢好傾啲，傾好多。係啊，而頭先做咗啲咩咧？其實只係反映咗佢嘅情緒。係第一就哇，你經歷咗4年咁猛。你依家咁猛，好正常，係啊，淨係呢幾句說話，佢已經會舒服啲，好辦啲咯。所以淨係咩叫提供情緒嘅？你聆聽下佢啦。咦，我哋做裝修佬都要學下呢樣嘢喎。係做服務啊嘛。開翻個班咧，教啲說話嘅技巧。我覺得都要啊，真係。即係我哋要加裝修技巧，唔係裝修口才班。唔關事喎，呢個唔關事啊。呢個係點講咧？呢個係一個叫做說話嘅技巧，或者咧準確啲係一種你能夠共情或者同理到對方嘅能力。人哋有專科真係專科，但未知好難嘅少少。裝修師傅都係冇乜問題。如果唔係咧，一埋到牙就係起晒槓，拉晒弓咁樣呢啲咪揾交嗌咯。師傅還師傅啦，咁我哋都屬於管理人員啦，係咪？咁我哋管理人員落去咧，咁
有時都成日遇到啦。師傅同師傅又有嘢水講。泥同水喉係咪啊？又會其他師傅都會夾唔到噶嘛。其實我哋裝修判頭成日都攞嚟同佢夾嘅啦。係係啦，不過對客嚟講咧，即係又係另外一個古仔。講到呢度，我就想問你哋啲經驗啦。其實咧，處理滲水嘅問題咧，處理技術問題同處理人事嘅問題，其實佔嘅比例係幾多？係咪完完全全係技術問題嘅嘢？我答你啦。技術問題咧，就睇下佢受到咩影響先。我哋未做過，我未維維佢已經好似哇好猛整嘅，起晒個嘅，我咪處理咗佢先啦，係嘛？唔係我即係譬如話你係樓下嘅，咁我係樓上嘅，我落到嚟咧，因為通常咧我去做檢測嘅話咧，一般都係要睇啲樓下先，對應翻然後再睇樓上嘅。咁好啦，我一落喺樓下咧，我一落到樓下咧，嗰個人已經個口面已經圓彈咁噶啦，咁你咪好有攻擊性咁又已經想嚼佢嗰個業主樓上，係啊，咁啊有時所以樓上嘅業主都唔出現噶啦，都我落去俾佢嚼，係跟住嚼睇我睇完之後咧，咁我都會因為我要睇咗個問題喺邊度，個方向喺邊度，咁我先去處理噶嘛，然後我就會對應翻樓上噶嘛，咁我咪又疏導翻樓上咯喎，嗱我而家幫你睇點樣做，睇下邊個你嘅漏水源頭喺邊，慢慢度做啦咁樣。咁我就咪先處理咗人，又再做技術咯。咁我做喺樓上嘅時間，個技術嘅問題咧就係話，以我所知去處理翻你漏水嘅原因，大概會喺邊個方向啦。所以其實真係處理好件事咧，包括咗樓下感受係點，樓上佢就接收到啲乜嘢嘅指控又好，指責都好，定係一種合作嘅要求。嗱，我又咁講啦，因為咧而家如果係漏水問題咧，因為通常咧喺我哋叫做食環署同屋宇署聯合咗佢嘅滲水辦，佢對於喺呢個苦主樓下個苦主咧係有一個期望嘅，一個盼望，希望佢幫到手嘅，希望滲水辦幫到手。不過當佢根據指引，佢個官方指引做唔到，幫唔到樓下嘅時間咧，你個心理問題嚟啦，係咪？直頭係二次創傷。二次創傷啦，係咪？咁所以咧。所謂個心理問題啊，咁樣佢需唔需要去睇心理輔導啊？定係還是揾個師傅真係幫佢解決咗個問題啊？定係還是睇完晒所有嘢之後咧，再揾風水裝修師去解決佢個裝修嘅風水問題啊？咁樣咁呢個咪一連串引申出嚟嘅嘢咯。冇錯，我記得我哋頭先熱身嘅時候有提過，你遇過有個 case 直頭佢困擾到已經係好敏感啊，屋企貼咗好多符啊，好多符啊，真係。比較上咧係，譬如話我做下點解有套符喺度嘅？咁佢對於係個漏水嘅問題咧，佢係好對於風水係有一個執着嘅。喂，漏水喎，即係漏財啦，好似你話真人真事。咁所以其實我都盡力幫手啊。整完之後，仲有未驗清喎，咁我都會快，真係要去幫下手嘅，咁咪盡量處理咗佢咯。咁希望嗰個問題疏導咗佢咯。咁嗱。技術上疏導咗啦，解決佢哋啦，人都要解決啦，心理嘅問題要解決咯。係啊，我就記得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頭先又有提過，古老闆有提過啦。其實好多時咧，嗰個態度點同對方溝通咧，就好影響個結局嘅。係啊，古老闆你有講過，你都經歷過，但係只要講出嚟嗰個態度唔同啲，就好合作嘅。係啦，咁你話喺玄學上面嘅角度去分析啊，好，我好相信因果關係嘅。係，咁你有咁嘅因就會有咁嘅果，絕對係。咁個因就係睇你點樣去對人，個人點樣去對其他嘅人。係。咁你點對人，人哋就會點對你。咁即係我想帶出嘅就係話。可能你一開始展現嘅態度其實係好友善咁同佢講嘅，佢未必可能會唔負責啊，或者唔俾你入屋，甚至乎更加激進啦，咁反客為主添，有啲客仲會係啦。會嘅。咁我過往我自己屋企都會遇過呢個問題嘅。咁 even 我做呢一行都好，我自己都會好困擾嘅。即係我困擾唔係擔心我整唔翻佢，而係我覺得好煩啊。咁你不停咁流啲水落嚟，咁你一嚟我又唔知你嗰啲水乾唔乾淨，你會影響到我屋企嘅人嘅健康噶嘛？係啊，冇錯。咁但係當然我自己嘅解決方案咧，就可能我自己做咗呢一行啦，我大概會知道佢係究竟係咩原因漏水咧？究竟係來水漏水定係去水漏水定係佢流緊鹹水啊？咁
其實呢啲我哋就可以可能好簡單咁分辨得到嘅。咁我採用個解決方案咧，就會走上樓上同佢講，咁我就會話翻俾佢聽，其實可能你個來水有問題喎，因為不停咁流緊落嚟喎，我真係見到啲水好似水簾洞咁滴喎，咁咁啱我有個鋁片天花啦，咁啊擋一擋啦，咁啊冇咁直接抌落嚟，但係講緊我成個鋁片天花上面都係積水喎。即係你屋企又有一個嘢。你又有你個老家都有，老豆都舐過㗎，即係個個有份喎。咁其實基本上你住得有咁上下樓齡嘅樓咧，基本上呢啲問題都避免唔到㗎啦。爭在邊一日或者係啊，所以點解嗰啲個案咧就累積越嚟越多咁解㗎嘛？即係我個人建議就係你可能你採取啲友善少少。講翻轉頭，我就係點樣去解決咗我嗰個問題咧？就係我同佢講，咁我話不如你試下。刪咗你樓上嘅總掣先啦，咁過一晚，咁我哋 confirm 咗係咪真係你嘅來水有問題，咁我哋先再諗辦法解決啦。咁我話我下邊就唔需要你負責任噶啦，我自己搞翻嘅，我亦都唔係啦，我亦都冇去 can 佢嘅。我亦都唔需要佢負責，你淨係負責翻你自己室內嗰 part 就 O K 啦。因為你上邊唔搞，我下邊做啲乜都冇。但係因為你係揾到樓上嘛，因為樓上如果係租客嘅時候有另外一個。咁當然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好多問題。你亦都可以問翻個租客啊，介唔介意聯絡翻個業主，叫佢解決呢個問題咧？因為你叫個租客，佢就一定幫你唔到咧，因為佢都唔關佢事。我又分享啦。咁咧就係我諗都有1-2年前啦，咁我老豆。樓上咧就滲水落嚟啦，好耐嘅，我都唔知。最嬲尾我老豆先話翻俾我聽，呢度點啊？呢度點啊？我話做乜叫嘢啊？即係佢，你知道老人家好少講啲問題俾啲仔女咯，驚你煩住佢啊嘛。我頭度插開去插蘇，我老豆係做電嘅嘛，電工嚟嘅嘛。唔知呢度有電，嗰度有電，乜咩事？佢拆開嚟，哇！入邊出晒啲白色嗰啲叫咩？白話。咁我話你等陣先喎，我做咩咁嚴重？你都唔揾樓上或者係我哋都唔知。佢話都差唔多成年幾啊！佢話揾管理處揾咗通知咗，不了了之。佢話得啦，咁我問Raymond教育啦，即係行翻你正途嗰啲 protocol去做。咁咧就最嬲尾咧就係中間啲過程唔講啦嚇。咁啊嬲尾咧就我喺小額錢債嗰度，因為樓上係租客嚟嘅，唔係業主。我就嘗試咁交啲文件俾佢。掛好嘅，佢Raymond教話你先做啦，你做咗先啦，你做咗啲程序之後再揾嗰啲公證行話乜嘢，咪照做翻佢咯，咪約佢小額錢債度見咯。好彩佢係出現咗咧，咁當然啦，佢出現咗個官都係同我哋要你哋自己慢慢協調翻㗎啦。跟住我就攞住張即係嗰啲公證行啲證書，我話喂，樓上係咪？嗱呢度有一份公證行嘅嘢。麻煩你睇漏咗好耐嘅，就係老人家係嘛，都唔想呢老人家喺嗰度餵你仔係嘛，咁你認真考慮下啦。有咩問題？最後解決咗嘅。最嬲尾係解決咗嘅。同埋咧，亦係即係Raymond教路咧，就係聽翻嗰啲裝修錢。係裝修係。即係我要維修翻啲嘢啊嘛。嗱，所以咧就其實漏水咧講緊漏水影響心理、影響風水、影響乜、影響物咧，其實咧我哋講緊源於一個咩大問題咧？就係源於一個係對於喺漏水嘅喺個情形之下，我哋對於法例、工程、技術、漏水原因點樣去處理，係點樣嘅後續，點樣去面對，點樣嘅程序去行停止呢個漏水嘅程序咧？我哋係要清晰了解嘅。當你樣樣都唔明嘅話咧，又發生件咁嘅事嘅話咧，喺一個無所適從嘅情況之下，即係不知所措嘅。咁所以呢樣嘢咧，一定會係影響心理啦，影響嗰個咩風水漏財啦，即係影響呢啲嘢嘅。所以你係必須要即係嗱，點解我成日去分享一啲片，分享一啲嗰個某啲 case 係特別啲嘅，係牽涉公家嘅，牽涉樓上嘅，牽涉左鄰右里嘅。咁我都係咁分享話俾大家聽，點樣去行呢樣嘢。如果當你知道個程序係點樣行，根本你一漏水，你講完俾我知，我都可以大概我可以話俾你聽，你點樣行，咁你點樣就可能唔使幫襯你。唔使幫襯我係好事啊。係啊，其實係啊，即係咁解啦，係咪先？我可能唔使幫襯你。但係我講啦，係嘛？嗱，即係咁講埋先。好啦，即係話凡係嗱，因為漏水咧，我哋講緊咧漏水其實千奇百怪、五花八門嘅，乜嘢機士
可能我睇10次漏水，10次漏水個 case 都唔同漏水方法嘅。因為我同阿葉 Sir 都有時開下班，即係教下防水、搞下漏水嘅。咁嗰啲 case 咧，我哋都有分享一啲個案啦。其實個案都唔同嘅。咁每一個個案，我哋去面對都一啲，即係去應對點樣去檢測啦。檢測到之後去 verify 啦。你唔係噏㗎，唔係隨口噏㗎。檢測漏水唔係你話係就係，你證明俾我睇啊！唔該，你證明到俾我睇先至係㗎。否則嘅話咧，你維修嚟係嘥氣嘅。我全爆咗廁所之後，原來唔係老闆仲漏喎。係啊，唔知跟住嗰啲錢使咗啲錢賴所以邊個咧？點解咧？所以我有時我去睇完之後咧，有啲 case 我都上咗網㗎。喂，你叫我爆咗你廁所，跟住我話俾你聽，佢係隔層漏水喎，唔關你事喎。咁我咪叫佢唔好爆咯。咁跟住我喺我個檢測過程係有管理人員喺度，工程師喺度，同埋佢樓上嘅業主喺度，大家睇住嚟 check。喂 verify 咗唔係呢一層嘅，所以我叫你唔使爆啦。嗱，所以你凡係做呢啲，當你清楚了解個程序嗰一下咧，根本冇需要話咩心理壓抑、抑鬱、焦慮，唔使嘅。呢種抑鬱、焦慮、惆悵心理嘅問題嘅話咧，源於一個不知情嘅啫。當你知情嘅時間咧，係可以容易解決嘅。我而家處理嘅情況，因為咧，我哋嗱好啦，我又講埋啦。檢測漏水，除咗你識得揾源頭、識得維修之外咧，你都需要疏導翻個人嘅心理啦。好似啱啱我講啦，有單 case 咧，咁阿葉 Sir 咧就同個客咧疏導咗3個半鐘喎，幾有效啊！嗱，上下我堂，下次1個鐘唔使搞掂。唔係佢聽到人哋嘅聲音，好似你話齋啦，佢真係聽到聲音。不過佢好似聆聽，好似拗水吹咁樣，做事咯。咁咪聽到就算啦，咁樣係嘛？阿小 Sir 喺度聽緊嘅，咁唔緊要嘅，疏導咗，最緊要解決咗個問題嘅啫。解決咗個問題，跟住如果佢真係知道佢想點，然後佢能夠做到佢幫到佢嘅話咧，係冇問題嘅。最緊要係即係我哋其實係幫手去解決到你點樣漏水嘅問題嘅。唔係因為好多你維修問題嗰啲咧，譬如 check 電嗰啲又一樣啊，同 check 水 check 電一樣啊。係啊，所以佢都好困擾。其實有啲嘢我就話佢話係咪用呢啲咩啊？我話我哋有專業嘢去你面前去做嘅。我係講唔到俾你聽㗎嘛。唔係，所以我再講啦，因為你凡係揾測漏水嘅話，你必須要有啲有經驗啦，你必須要有啲揾真係處理到，同埋你話就係漏水嘅，你就要佢證明俾你睇啦。咁一定啦。同埋一樣嘢係千祈唔好遇老千啦，唔好遇老千啊。好多喎，好多老千㗎，即係無端端叫你打針打穿個防水層，打啲嘢落去話防水嗰啲咧。咁係咪真係？小心啊，大佬！我相信好多觀眾都嚟去都有㗎。究竟打針咧係咪真係有用咧？冇。係啦。你指咗呢邊咪嗰啲壓力咪？唔好鬧佢嚟度。你打針，我有防水層，第一時間俾你打穿咗先。第一時間俾你打穿咗，你打啲咩咧？打啲咩咧？掹翻出嚟嗰下，係啊。點解咧？嗱，第一咧嗰啲短視頻又會出現呢啲打下針啊、噴啲嘢。通常都係國外嘅。第二咧就淘寶又要嚟呢啲咁嘅嘢。可能佢有啲千祈，即係有啲神仙方法，同你擺到俾幾皮嘢完成嘅就冇問題。不過現實有好多案例，東張西望有好多次嘅 case。有我哋嘅裝修界有啲防腐班、黑裝修好咩好咧，都講咗，好多預咗你㗎啦，咁你都賴嘢咁，唔好講。唔係，但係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相信都係睇呢啲香港咧，就相信睇呢啲我哋頻道裝修頻道嘅人咧，相對嘅又唔係話太多。唔多嘅。因為咧，始終都係唔關我事。唔係個個都未到我漏，未漏水，漏先賴嘢。你漏水啦，有啦，先去上網去揾呢啲嚟睇咯，係啊。但係我哋都係 regular 做多啲呢方面嘅，即係裝修。盡力啦，因為呢有冇人問嘢啊？冇人問嘢，我哋就我哋講估啦，我哋差唔多啲時間啦，今次哇，時間過得好快。咁另外咧，我哋又要睇一睇喎，你即係講一講今次嗰個法例已經喺度啦，係咪？而家已經有個新聞稿喺度啦。係呢條咁嘅法例有冇機會俾人哋做一啲騙案啊，或者咩咧？有㗎，有機會嘅。嗱，咁阿 Ivy 提出呢個提醒，咁啊，你講翻啦，點樣有咩機會可以有係啊詐騙嘅機會咧？冇錯，點解我會提呢件事？作為一個心理輔導師係咪？請講。因為我自己係面對好多咧個案係俾人呃錢嘅個案。
係啊，咁當然唔係因為漏水被呃錢啦，但係就令到我理解咗咧，其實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情緒困擾，都係來自曾經俾人呃錢或者啱啱俾人呃錢。哦，咁而呢一個新嘅法例推出，未推出之前就已經會收到短信話我係樓下嗰個靚女啊，係咪？而家你又滲水俾我，快啲打電話俾我啦，已經出現啦。今時今日有條新法例，大家一定咧即係要小心。我相信就有人會借呢啲新嘅變化法例，又諗啲新橋出嚟嘅，詐騙下啲嘅唔同嘅人嘅。係。哦，要提醒大家要小心，即係唔好立亂撳一啲連結。唔好立亂撳一啲連結啊！千祈要嗱，冇錯講咗啦，法例都講咗啦，7月10號全面實施。我見到新聞都有講啊，新聞有講，琴日我講好耐啦。有一啲短片啦，係咯，有一啲短片啦，話你可以話爆門啊，或者咩喎，係咪？當你唔合作嘅時間咧，佢而家就執行嘅力度大咗啦。拉幾耐咧？你估？未28日之內你都冇反應，你冇話冇反應，我有反應咁點咧？咁咪佢咪睇下你合唔合理咯？咁咪又再去 extend 到28日咧？又多27日咁係咪啊？合唔合理啊 ？OK， 合唔合理？哦，佢唔會掀埋眼應承你，俾你。即係你知我哋執達利嗰啲噶嘛，做唔會佢過咗時間又佢唔係揾執達利㗎，佢揾差人上門嘅。執達利係封你鋪嘅啫。即係唔係我意思，即係話我哋租約嗰啲搞咧就執達利，通常咧你咁上下，你交咗租，跟住又變翻 back to the square one 㗎咯喎。嗰啲係執達利嘅工作啊嘛，而家你爆門係警察嘅工作嚟㗎。咁即係話唔會 back to the square one 啊，即係一 OK 唔 OK 我就咩㗎咯喎。係啊，所以即係最好以樓上嚟講，就大家係合作處理一個漏水問題咧，其實係唔難解決嘅，亦都可能係唔需要好多錢嘅。最緊要係合作嘅啫。即係你要上去睇睇啦，或者了解下成個嘢。你完全封閉式嘅話咧，其實樓下咧又真係有權告好多，可以 claim 好多錢嘅。係啊，如果你漏水好似話得，哇！我瀑布咁樣，我唔住得噶咯喎。我出去住酒店嘅話，所有日你都係俾錢嘅喎。嗰啲錢係完全 claim 到嘅喎。哦，OK，完全 claim 到喎，因為合理啊嘛。即係如果我早啲識 Raymond 咧，我過去嗰3次經驗咧，應該就唔使咁痛苦㗎。係嘅，我知係嘅。所以咧嗱，所以大嘅例子，你講好啱。嗱，真嘅。嗱，我自己經歷咗3次啊，我最近嗰次係舊年搞掂嘅啫。老實講咧，呢啲嘢唔預人生會經歷，不過咧老實即係唔想人生經歷。但係我建議大家咧，住得喺香港咁密集，啲樓可能有啲新啲嘅、舊啲嘅。我都經歷過，唔係好關完全樓齡事嘅，只不過係舊樓容易發生嘅啫。係有一定心理準備，待定啲專家 contact 啊，穩定知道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萬一遇到咁嘅狀況，唔使盲摸摸。咁你早啲揾到對應嘅人去協助你，唔使估下咧，心理上會舒服啲，係嘛？心理質素好啲，同樓上應對亦都可以去流暢啲。嗱，萬一真係新嘅法例都幫唔到嚇，問題原來都仲有啲漏洞，我哋暫時未知。有嘅，係啦。如果真係仍然件事好複雜、好困擾嘅，困擾到頂唔順啊，你咪揾我咯。係啦，嗰陣時你真係需要揾我啦。但係老實講就唔係普遍啲嘅人都要揾我嘅。係。如果我有機會，好極端嘅極端案例啦，點樣揾你啊？哦，嗱，我就即係心理輔導師啦，嚇，專處理抑鬱啦、焦慮啦，引發出嚟嘅各種情緒問題，去到貼符嗰啲咧，就已經好極端㗎啦，一定已經係需要揾我去傾一傾。唔單止情緒啦，可能已經係有其他嘅一啲叫 disorder 嘅問題，係可能有啲太過緊張啊、幻覺又好，咩都好，都有機會。咁係啊，要疏導下喎。要疏導啦，咁嗰啲就即係經翻我哋嘅 channel 啦。咩 channel 啊？我同阿池鐵強都好 friend 嘅，你揾佢都揾到我。我稍後會喺我哋留言置頂嗰度，將阿 Eric 個啲聯絡資料、佢啲個人資料咧，咁佢自己去望一望啦。即係唔一定係因為漏水而引起嘅心理問題或者心理嘅情況咧。都可以揾佢啊，一嚟疏導下嘅。冇錯，絕對係嘅。如果你發覺有家人啊，嗰啲即係佢好緊張，情緒好困擾，又即係有做咗啲嘢，有啲行為，你覺得需要揾 Eric 幫手嘅話，就要揾噶啦。有啲異常啦，異常咧，早少少幫大家。因為即係冇覺得話去揾輔導咧，其實一件唔好嘅事。我10幾20年前我已經睇啦，嗰陣時500蚊。係啦，啱啱我哋傾偈啊！我哋原來我而家先知道，原來呢個香港係冇心理醫生嘅喎。係啊，冇心理醫生。香港冇心理醫生。香
香港係冇心理醫生呢4個字，但係香港咧就有心理學家，亦都有精神科醫生，再加我呢啲咧叫心理輔導師咧。輔導師啊，咁我就會咁樣嘅喎。同精神科醫生一齊合作，同臨床心理學家一齊合作嘅。哦，係啊，咁但係咧，大家認識嗰啲，譬如《無間道》裏面陳慧琳嗰啲，係咯，啊，叫佢做心理醫生。我初初都以為係。係啊，其實咧呢啲都係唔係嘅，係輔導師。佢其實都唔係輔導師嚟嘅。嗱，我哋拉遠啲咁多步，都唔遠㗎啦，呢個要知下㗎。嗱，因為咧，如果係心理學家咧，佢又唔會俾藥嘅喎，但係佢嗰日確實係俾 Panadol 啊梁朝偉食嘅喎，佢話你食啲 Panadol 啦，係咪啊？係啦，但係如果佢係精神科醫生咧，佢又唔會有一間咁嘅房嘅 setting 咧，同阿梁朝偉慢慢傾嘅喎。哦，又係劇情需要喎。係喎，劇情需要，所以咧，香港確實對於心理醫生呢個字咧就好根深蒂固，但係個實際上就冇呢個角色，反而咧係分開兩個角色。係啊，加埋我呢個咧就同佢哋配合處理大家情緒問題。係啊，所謂情緒問題咧，即係發生啲好極端嘅情況咧，之前要處理㗎啦。嗯，所以惡化唔係我哋，所以我係即係好樂意推薦你嘅。感謝。我推薦你嘅，因為真係疏導到人哋啲即係心理問題啊、精神上嘅困擾問題咧，其實你疏導咗咧會舒服啲、好啲，咁一定有幫㗎啦。冇錯，同埋咧，如果即係各位同業行內嘅即係師傅專家們，如果想提升多啲情緒價值，確實咧可以有一啲好簡約嘅一啲對話嘅方法，係一啲術語啊、一啲共情嘅能力係可以訓練嘅。即係如果真係有呢個需要，可以再提升大家嘅。可以揾一次我哋用協會同 Eric 開翻一個講座咯。係啊，可以啊，係啊。簡單講座，或者開個講座，師傅啊，或者我哋啲你自己開一個頻道，咁咪得咯。嗱咁啦，我哋睇睇我哋嗰個我哋未來咧，就我哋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咧，就一連串嘅講座嘅，咁喺呢度免費度推廣下啦嗱。咁我哋7月16號咧就我講咗啦，裝修電力法例公約啦，跟住下一輪咧每個月都有嘅。咁另外咧就8月19咧就阿堅啦，咁跟住 Raymond 啦，就排到下年噶啦。咁咧就如果有即係入邊有聯絡方法噶啦，咁我哋就到時有需要咧就 WhatsApp 呢個 number 啦，就掃描呢個 QR code 就直接可以聯絡到我哋協會噶啦。咁66005053嘅，係啦，咁就入會就。如果入我哋嘅會咧，咁呢一連串呢啲咁多題材嘅講座都係免費聽嘅。係。咁咧，我哋不定時咧，例如我同 Eric 可能會開一個分享咧一啲情緒嘅關於一啲講座啊、疏導嘅嘢咧，我哋會不定時會舉辦嘅。咁我有時都會另外仲有我慈強嗰個直播嗰個頻道咧，亦會不定時邀請一啲唔同嘅 KOL 啊、唔同範疇嘅，唔係淨係裝修，可能飲食。可能啲賣車嘅各方面啦，好嘛？嗱，今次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好 ，OK，好，拜拜。照翻過嚟先係嘛？